唔係同埋我之前係咁啱禮拜五晚收屋㗎，阿媽話要拜山，所以我話哎呀嗱嗱聲打俾阿表姐，因為我跟住冇見到嘢咧，我成日問乜費事，咁諗住講聲先，但係我5分鐘，我知道你哋我一定知咯，我話俾你聽。我就聽阿琴日問阿周覺得跟住佢話你想買兩個整咁，我不如我話你我兩個遲去，不如同你講唔好望先，有咪整你就可以遲走啦。係。就睇我話佢唔知話幾點㗎真係，可能分鐘都買到5點先過去喎，真係抵嘢啫。乜走我一定係自己預時間走。我知。記得咗㗎啦，所以咧諗住，哎呀，同埋你一出閘咧，我可以掹車邊幫下手望下。但係我就可能調翻轉頭落馬洲上。落馬洲邊就係龍啊！咩啊？好多人啊！你哋好多人㗎，嗰個站。9號車啊嘛，有。係9號車，但係佢話太多包，嗰啲位置。我等咗個幾耐？個位都差唔多嘅房你知邊度去啊？我聽日去錄咗嗰個山達嗰個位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咁多人嗰個就我知邊個係。係啦，我都唔知邊個喎。全部咧都係唔知邊個我佢啲真係做太長。唔係佢哋係企你嘅啲鋪頭，但係問題係我買咗呢件鋪頭嘅產品，我唔會期望我知道品質化。想去講講，佢哋走唔走嚟？而家都唔同啊，唔走啊。係講緊好多係翻品啊，我會買翻就好快㗎啦，我又唔使行得好遠。但係你係驚過翻耐啫嘛？如果你落晚都唔會啦。咁多俾你先好。我哋嗰邊啲9成咧，我哋嗰邊嘅如果坐個巴士時嘅價係巴士嚟嘅，如果今日巴士一個架巴士嚟嘅，如果冇有位坐肯定咧唔多。因為琴晚我坐嗰班大陸咧，8號10係出發定係？出發啦！我今日搭車翻去搭車咁嘅人嚟出發，我大概唔再使錢。係大陸啊！大陸嚟到嘅話，大陸啊，過晒去。因為你今日下禮拜唔假期。係啊，今晚翻咁樣多啲人。我今日落雨嘅。遲少少係呢啲 area 嗰啲㗎。我死㗎！你揾下咩千幾萬嘅車，好似呢個巴士咁樣行路咯。點翻屋企啊？呢個點翻屋企啊？喂，唔係嘅，有轉化嘅，你乜私家車？有後座，但係真係講到咁勁咧，真係後尾我望翻個地址咧，我望
出到去跟住應該搭車攞翻翻。好假人係咪住唱頭先上次我講好啊！係啊！但係而家有兩條友可能唔識講，就喺度講但係真係另外一個因為佢可能唱錢嗰啲友咧，即係點講咧？又冇係啦，認嗰個人，同埋佢哋啲中國人咧，佢哋唔係好認咁啊。同埋即係好似話資料goo一定有錢係搶嗰啲，但係你哋唔係佢係之前過段之前去定佢之後？即係總係之呢幾個月啊！即係話啱啱過完之後。係啊，因為我爆咗嗰啲。講下啦，佢呢度落都就落啦，哎呀，好慘啊！哇，咁大喎，保證幾多大喎？冇啊，跟住冇多一兩日咧，係就我覺得即係睇下大家。